叫上阿叔先啦。等阿叔放啲落嚟，哇！啫，學阿叔啦，間屋幾大間？買咩古董啊？買咩古董嚟啊？你想係收錢幣？係啊，收埋錢幣。阿叔有啲錢幣。哇！你覺得邊盡你啊？邊盡之靚，係咪盡啊？啊！你識貨啊？問啊，佢問中意啊！哇！你唔好塊表露出嚟得咁中意，你麻麻地都得噶。貼入嘅。 1000蚊價嗰啲啦。唔得，貴得就係死貨，到半斤都，唔2斤就得死，一斤就死就2塊啫。嗰度要白嘅咧。有80塊，你收回塊。哇，就最少個，你幾多啊？開始先，買嚟嘅一個。10蚊啊！唔得，係啦，平掂噶啦，你叫叔平啲啊。我想平啲。係啦，叔平啲啊。 13蚊。開玩笑啊！喂，幾包槍皮一箍噶啦，咪等先一樣嘢嚟。3包槍皮幾錢啦？我俾200蚊你啦。好，先生，好，先生。喂，多謝叔啊，恭喜阿叔咩啊？身體健康。再話一句，再恭喜阿叔。哇，咁靚。係啦，嗰個得噶。啲阿叔講咧，嗰啲叫做霧化紅嘅，同個價同你平時閪啲唔同係嘛？你聽下聲啦，框框響係嘛？係啲咩幣啊？粵紅。單號係嘛？呢個邊個嚟㗎？孫中山。係啦，冇錯，孫中山呢個咧？粵紅。冇錯，及到就100蚊啦。100嗱，我哋睇。係幾個？及到就係計咩？計10蚊個啦。你有幾多啊？及到啊？就幾個幣啊？我哋500蚊啦。哇，唔得，好啊。 5蚊嚟啫。唔要啲啦。 200蚊啦。200啦，喺屋企啦，開咗市啫。收得，身體健康，掂個碌蔗，好過去喺皮，留翻一次買皮咯。